Hello，HFA 澳洲揾食，咁又到咗星期日周街行啦。咁今日呢，又係搭巴士呢出到嚟呢個悉尼市中心。咁好多網友呢都好中意問呢，點解 HFA 咁中意行市中心呢？咁呢，其實如果我諗唔到有咩特別地方去，或者有特別地方呢去揾好嘢食呢，我都會搭呢個巴士出到嚟市中心行下嘅。咁而每次出到去行呢，我亦都會穿過呢個 QVB 嗰度睇下嘅。咁雖然星期日呢就市中心就唔會係特別超繁忙啦，咁但係呢亦都不乏呢有啲人出到嚟啲咖啡室啊，甚至行下啲鋪頭 window shopping 一下嘅。咁見到好多鋪頭呢已經係做緊呢個聖誕嘅燈飾啊同埋裝飾啦，咁就知道呢聖誕節呢就即將臨近啦。咁其實出嚟呢個市中心呢，除咗有好多巴士可以出到嚟之外呢，另外仲可以搭頭先見到嘅輕鐵啊，另外地鐵同埋火車都會到嘅。咁喺 QVB 一直向前行呢，又到咗呢個 Regent Place 啦。咁其實呢，今日星期日呢段時間呢，真係比較早啲嘅，所以呢市中心嗰度呢，可以話真係好少人啦。咁再行前啲呢，就會去到呢個 World Square。咁亦都見到呢有好多聖誕樹嘅裝飾喺度啦。咁最特別呢就係喺呢個 World Square 呢個露天位置呢，就有一間 Labubu 嘅鋪頭。咁但係因為今日太早出嚟嘅關係呢，佢都暫時雖然就寫住 open， 但係入邊呢度仲係喺度準備緊嘅。咁但係第一個目的地呢，就係喺嗰個 Labubu 嗰個鋪頭側邊嗰條巷仔嗰度呢，行到去尾嗰度呢就到噶啦。咁喺悉尼呢，甚至喺澳洲呢，其實呢呢個咖啡文化呢都幾盛行嘅。咁一大清早呢，咁又等我去到呢間咖啡店買返一杯咖啡先。咁呢間 Kingswood 嘅 coffee 呢，其實喺悉尼呢都有幾間分店嘅。咁之前呢，我有段時間喺呢個北悉尼做嘢呢，嗰度亦都有間分店。咁嘆住杯咖啡一路行呢，就去到呢個悉尼嘅唐人街啦。咁喺唐人街嘅對面呢，就係 Haymarket。咁喺呢個 Haymarket 大廈上邊呢，就有呢個 Market City。咁因為呢幾近唐人街嘅關係呢，所以喺呢個 Market City 呢，亦都有啲攤位，有啲鋪頭呢係賣啲中式嘅貨品嘅。咁喺呢個 Market City 嘅中央廣場位置呢，亦都已經裝修到呢好有聖誕嘅氣氛啦。咁喺呢個中央廣場嘅隔離呢，其實都有一個 food court 嘅。咁嗰度嗰間大紅燒臘呢，個味道都 OK 㗎。好啦，咁行完呢個 Market City 呢，都有啲肚餓啦。咁就即刻行去 Market City 對面呢一間壽司鋪呢，睇下有冇位。呢一間呢就係江戶前壽司啦。
咁之前呢，我都拍過片呢，呢個江戶前壽司呢喺 Burwood 啦，同埋喺 Regent Place 呢都有分店嘅。咁唯獨呢一間喺 Market City 對面呢一間呢，我未試過，咁就即刻入嚟揾個位試試啦。咁江戶前壽司呢，就係主打做呢個回轉壽司嘅。咁但係呢，如果你唔中意呢，亦都可以點單呢。咁師傅就會即刻手製做啲新鮮嘅壽司同埋手卷嗰啲食物俾你噶啦。咁第一樣呢，就叫做呢個 Pokka 嘅蘋果汁，係有氣噶。咁跟住呢，就嚟個帶子裙先，最中意呢，就係帶子裙呢夠晒爽口啦。咁跟住嚟呢，就係點咗6件嘅壽司啦。咁其中3件呢，上面係有啲醬汁同埋俾火灼過嘅。咁味道真係幾新鮮，幾好味噶。咁再嚟呢，就係2款軍艦啦，分別係紅色嗰隻呢，就係吞拿魚蓉，咁另外嗰隻呢，我會叫佢為紅毛泥啦。其實呢，就係蟹膏嚟嘅。咁每次去食壽司呢，我都想試下呢個軟殼蟹手卷嘅。咁另外呢，今日突然間想食呢個蟹鉗啊，因為諗起呢，以前去飲宴呢，通常都有蟹鉗食嘅。咁另外呢，再試埋呢個呢，好似 taco 咁，但係呢係用紫菜包住，入邊有嚿雞肉啊，另外仲有啲魚子。咁再嚟呢，就係炸生蠔3隻啦。咁淨係睇個殼呢，都知嗰隻蠔係幾大隻啦，熱辣辣，咁個味道呢，梗係 very good 啦。咁今日呢，嚟到江戶前壽司食咗咁多壽司呢，同埋炸蠔啊，同埋炸蟹鉗就食咗澳幣76蚊。咁總共嚟講呢，如果你問我呢，我就會覺得呢，嚟呢個江戶前壽司食呢啲壽司同埋炸物呢，我就會中意呢過去呢個 Link Cove 嗰間松壽司食啦。咁當然呢，可能有啲網民覺得呢係唔同級數嘅，咁但係如果講到啱口味呢，我就中意江戶前壽司多啲啦。咁好快脆呢，呢條片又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記得俾個 like share 條片出去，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咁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咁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而家大家都可以利用 Super Thanks 去加強支持 HFA 澳洲揾食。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呢個頻道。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